Hello，大家好，我係自由散漫騎人團兼自由散漫單車服務店主理人之一 CY。咁大家都知道唔會叫我全名㗎啦，因為 CY 呢個係比較容易大家認得到嘅。其實點解會行埋一齊咧？即係曖昧少少嘅，因為當初咧我同佢都係以前嘅一個同事啦。咁後尾咧就隔咗好多年之後咧，就喺條街度撞到。咁但係嗰段時間咧，大家嘅個亞健康比較犀利。亦都通過呢樣嘢嘅話，不如就約埋啦。去影相，順便踩下車去鍛鍊下啦。跟住就開始萌生呢一個踩車嘅一個念頭。咁後來咧又通過一個契機啦，即係由我哋踩摺疊，跟住喺一個叫興趣嘅一個 App 度咧，大家建立咗一個叫 Freedom 自由散漫騎人團。咁其實最開始咧就唔係叫自由散漫騎人團，叫自由散漫摺疊騎人團嘅。咁我哋係後尾慢慢就將佢變成一個統稱咁樣嘅。因為其實都係結合翻大家作為騎友嘅一個需求啦。因為首先一樣嘢，我哋係想提高一下維修保養裝車呢一個標準。因為我係算係一個有少少強迫症啦。因為我係比較中意嗰種係高標準，即係往高標準嘅方向去睇齊嘅。咁第二咧就係希望將所有嘅服務都係一個標準化嘅服務，明碼實價。咁大家 OK 冇問題嘅話，我哋就可以通過呢一個方式去做呢樣嘢，就希望減少一啲大家喺溝通上邊即係維保出現嘅一啲問題，令呢一件事可以更加順暢咁去展開咯。咁第二活動嘅話咧，就係希望大家有個出發點嘅，因為大家買咗車之後嘅話，梗係希望話除咗我哋自己正常嘅機件上邊嘅維保之外嘅話，都希望會有一個活動嘅輸出。同埋我哋亦都想提供翻一個即係一個休閒大家交流嘅空間，可以代表或者係坐低傾傾大家騎人嘅心得啊，或者路線上面嘅心得啊，或者係獲得啊。咁第二嘅話就可以提供一啲專業嘅咖啡茶飲，希望大家嚟到嘅話係唔係話淨係單純嘅一個消費，而係大家係更多個空間上面嘅一個凝聚咯。Hello， 我係 Freedom 自由散漫騎人團同埋 Freedom 自由散漫單車服務店嘅主理人，大家都叫我董事長。其實我哋嘅優勢應該係在於啦，我哋係一個10年嘅車隊啦。能夠可以堅持大家10年騎行嘅人都已經非常之唔容易啦。但係我哋嘅車隊能夠保持住10年嘅一個活躍嘅程度咧，其實亦都係得益於啦，我哋大家能夠係即係首先重新係熱愛呢一個運動。第二，我哋亦都係好願意去吸納一啲新嘅車友啦，因為大家有啲車友其實踩一段時間，可能就已經唔再踩啦。咁我哋係願意去俾大家更深層次嘅一啲騎行嘅一啲體驗啦。希望大家去真正熱愛呢一個運動啦。我哋能夠可以維持運營住10年嘅呢一個車隊。最終嘅一個結果，當然我哋能夠希望可以擁有一個屬於我哋自己嘅一個小天地啦。所以我哋就選擇去開咗呢一間咁樣嘅服務店啦。同時間服務我哋自己嘅隊友，亦都服務所有嘅騎行嘅愛好人士啦。點解會同咖啡去做一個合併呢？其實我哋成日以前有一個場景好得意㗎，我哋去到車店去整車。通常大家都係坐喺度呆呆咁，可能企喺度望住個師傅喺度自己整自己部單車，即係好似冇咩嘢做啦，同埋充斥住嘅其實都係好緊張啦，會唔會整花，會唔會咩啦？但係其實我哋希望能夠有一個好舒適嘅環境，可以大家有坐住攞住一杯咖啡，攞住一杯飲品，可以靜靜地咁望住師傅嚟喺度整車，可以好悠閒咁去度過自己一個即係一個收車嘅時間啦。我覺得整車
都係一個享受嘅一個時光啦。其實我哋之後落嚟咧，我哋會更多係帶大家出去外邊去做一個騎行嘅一個體驗啦。咁呢個指呢個出面嘅係咩意思咧？就係指我哋係會出國去玩啦。因為其實大家去旅行又係去旅行，但係你帶住你自己心愛嘅單車去旅行，呢個係另外嘅一個體驗咯。咁我哋亦都會係來年嘅5月份啦，我哋會準備去呢個富士山啦、爬坡賽啦。咁呢一個係亦都係1年1度富士山能夠封路咁俾大家去體驗嘅一條賽事嘅路線啦。咁而且大家出到去外邊，其實亦都會體驗到好多人哋唔同地方嘅一啲騎行氛圍啦。咁同埋亦都可以認識到好多唔同嘅大家嘅騎友啦，呢個係令到大家最開心㗎。就算係語言上邊可能甚至有大家唔通都好啦，但係騎行就係一個最好嘅共同語言啦，甚至可能通過一啲手勢一啲基本嘅術語內容啊，就已經可以達到我哋已經可以溝通嘅一個目的啦。其實係有名額限制嘅，因為每年咧呢個項目咧佢都會有一定嘅人數限制嘅。佢係全世界咁樣去招募嘅。咁我哋今年啦，我哋就能夠攞到16個名額啦，應該算係比較多噶啦。應該華南地區只有我哋暫時可能只有我哋攞到咯。咁我哋係接受外邊大家嘅騎友嚟報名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而家會籌備當中啦。咁啊到時候咧，大家留意我哋嘅活動海報就 OK 嘅。其實我更加希望係平衡啦，因為踩車其實只係你生活嘅一部分啦。踩車唔係你嘅全部啦，佢應該係能夠平衡到你嘅生活啦、工作啦咁樣，我覺得佢先至有意義咯。如果你只係單純話為騎行而騎行嘅話，你會錯過好多你可能生活當中美好嘅其他嘅一啲瞬間啦，或者即係可能會影響到你嘅工作啦，甚至可能都會唔會話影響到你嘅家庭啦、男女朋友啦，掛住淨係踩車，我又唔會拍拖啦；掛住佢哋踩車，我又唔會湊小朋友啦。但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唔啱啊！我覺得應該係要平衡我哋嘅生活，佢係我哋嘅其中一部分，但係佢唔係我哋嘅全部。係，你可以理解作為騎行嘅話，可能係我哋一個生活上面嘅調劑品。冇錯，調劑品，即係希望係通過呢樣嘢去調劑一下我哋本來一啲即係工作上面嘅不愉快啊，或者係男女之間嘅時候嘅話會出現拗撬嘅時候，咁我起碼有個輸出點去釋放下我啲負能量。咁屋企亦都會有時會有啲嗌霎嘅情況下嘅話，咁我哋可以通過呢樣嘢去釋放一下自己不滿嘅情緒或者係負能量嘅情緒。咁翻到去咁調劑過後嘅話，就可能會更加開心咯。因為踩車嘅過程咧，你係放低晒所有嘅東西嘅，你會專注於喺騎行嘅路上，或者去專注於騎行嘅風景，甚至喺呢個時間裏邊，你可以自己放空一下自己，唔再去攞住部手機，唔再去關注住你嘅一啲群啊、工作啊等等嘅呢啲內容，自己係可以去真正咁樣去放鬆啦。咁亦都係一個充電嘅過程啦。你先啊！我希望係喺我角度啦，咁我梗係希望我嘅一個即係機械或者係保養呢一個東西嘅話咧，會更加係越嚟越成熟化或者係規範化。我希望係可以做到一個叫單車裏邊嘅一個 4S 嘅標準嚟到，就按標準去執行去處理，咁客戶又放心。咁我哋又做得放心、開心咁樣樣咯。咁我更加希望係通過呢一個咁嘅店鋪啦、呢個團體啦，我能夠可以令到更加多人喜歡騎行啦、入嚟騎行啦。所以點解我哋個名叫做自由散漫騎行團？目的就係冇壓力、舒服，同埋更多人都可以入坑去享受呢一個咁樣嘅過程啦。咁我哋都希望通過活動啦，可以帶俾大家更多唔同嘅騎行體驗啦，同埋認識到更加多嘅朋友啦。
點講咧？即係你話俾建議咧，即係都係叫大家係一個探討啦。因為其實我哋都係算係一個圈裏邊小白鴿，仲係因為我哋仲有其實都係向緊好多老前輩做呢個行業嘅前輩上邊學習緊。只不過係我哋希望係以新嘅一個方式去面向呢個市場。咁你話要俾建議想開車店嘅朋友嚟講嘅話咧，都有少少建議，就係賣貨當然最重要啦。咁呢個係一個盈利嘅過程啦。咁但係其實更多嘅話要着重更多嘅客戶體驗咯，因為始終客戶嘅體驗先至係你嘅根本，而唔係話我賣咩嘢貨。因為貨周圍都有得賣，咁點解客戶會選擇喺你度買，或者係選擇喺你度消費？咁呢樣嘢嘅話係關乎於你對客戶嘅一個態度同埋佢嘅感受咯。咁我覺得啦，對於呢個單車呢個行業，首先第一個啦，我覺得熱愛好重要啊，因為其實佢係好特別嘅。單車佢唔係一個一錘子買賣嘅東西，佢買完之後，其實佢嘅後邊嘅後續先至係佢真正去體驗呢件產品嘅重要呢個過程。咁所以大家如果只係單純為咗買賣而去入呢個行業，其實我建議大家可以暫時緩一緩先，因為佢並唔係一個單純嘅一個買賣關係就結束啦。因為你之後你仲需要做好多嘢嘅喎，咁你之後你仲需要點樣帶你嘅客戶去踩車啦，點樣去認識呢個單車嘅知識啦，點樣去享受呢個騎行同埋體驗對身體嘅一個健康嘅好處啦，等等等等嘅呢啲內容，都係喺你呢一個經營嘅過程當中，後邊你係需要到去做到嘅嘢啦，同埋考慮到嘅嘢，同埋需要考慮到嘅嘢係啦。所以我建議大家一定有足夠嘅熱愛，係你先至即係對呢個行業係啊，對呢個行業上面有認知、有熱愛，你先至好考慮。唔好突然間抽條筋就話想去做，其實就唔係好建議嘅。我新同你可能唔好影下，唔好影下先啊！我影下就咁樣。影下係乜嘢啊？寶啊喂，寶啊！